我哋今日嘅目標呢，就係由高柏嗰度出發，然之後呢就去到水浪窩嗰度開始行過去深涌，然之後再到荔枝莊、白沙澳同埋海下，最尾嘅目的地呢，就係灣仔西營地道走嘅。但係香港行咁多次真係第一次，喺條河度有咁大條錦鯉喎，仲要呢，佢即跟隻龜，阿龜啊龜啊龜，係咯，俾人包抄咗。點解我哋會決定行呢條喺西沙開始嘅路線呢？就因為艾美早2日就見到呢一個嘅西沙一日地圖，我哋今日呢就行4號線嘅，咁佢就話適合呢個初學者啦，係一個2星路線，咁所以我哋就嚟膽粗粗就試下啦。首先呢，我哋就會由高柏啦行去水浪窩，呢度呢大概呢就係4公里左右，但係呢我就會覺得其實大家冇乜必要咧，都唔需要行呢一段嘅，直接去你嗰個點就得啦。行咗差唔多4公里之後，馬路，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郊野公園。我哋終於開始行我哋嘅水浪窩。雖然話頭先呢個石屎路有啲無聊，咁但係我哋而家行緊幾百米嘅梯級上去先，真係有啲攰，當做下運動。前面嗰個人已經後悔點解佢要提議行呢條路線。我覺得嗰本嘢咧就應該要打靶，嚟到呢度咧，佢係警告你唔好行去前面嘅。而呢個路面情況咧，我都覺得佢呢條路線咧就唔應該納入2星路線嘅，叫前面係啦。所以我哋而家改路。行另外一條路睇下，我都唔知最尾會去到邊，我哋就睇我哋陣間行到邊啦。本身咧，根據嗰個指示，我哋就應該喺 M067呢個牌咧嘅左邊。咁但係咧，因為嗰條路咧就唔知發生咩事，咁我哋而家咧就向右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後尾有路咧就 U 翻落去嗰條路左邊嗰條路，睇下會唔會路況好啲，再決定。呢個先係我想象嘅2星路線咯，頭先嗰啲黐線噶。學你話齋，理想同現實嘅分別。Oh my god！加油啊！行到黑衫未等緊你㗎，係為咗黑衫嚟。行到嚟呢度，我哋終於有嘢睇啦！嗰邊咪滘西咯，嗰邊係高爾夫球場嚟啊嘛。咁因為咧，我哋嚟到呢度咧，見到呢條咁嘅路啦。咁我哋都係決定唔跟嗰個本身個地圖，唔行海皮角。我哋而家咧就經山嗰條去雞公山嗰邊行，證明咧寫嗰本嘢嘅人咧，基本上就係冇行過呢條路嘅，被騙了。因為都已經行咗一半啦，咁我就望住嗰個高度啦，上多100米左右呢，就係落山嘅路。咁我哋就決定繼續行上去，反正都嚟到啦。但係我哋冇諗到，我哋呢個舉動就令我哋誤闖咗一個高難度嘅路線。千辛萬苦嚟到雞公山，我相信過咗今次之後，呢個小朋友唔夠膽亂咁相信人哋嘅行山路線。喺雞公山落嚟呢段路呢，好多都係爛路嚟嘅。個人覺得有行山杖就會好啲。臨時臨急喺個山度，我哋補鞋，2個隻鞋都有少少暈咗。今日嘅感想就係唔好亂咁信人哋嘅行山路線。說好的2星，我哋變咗頭先行呢啲路，我完全 no comment。我好想落山，我好想飲思樂冰啊！我哋終於嚟到見呢個牌去榕樹澳，我希望我哋陣間嗰度就要有車走。我哋仲有半個鐘，1點幾公里嚟到呢邊。我哋頭先行嘅路嚟到一條溪澗。咁後尾呢2段路呢，我哋係遇咗2個小河啊，又或者小溪嘅問題啦。咁我哋嘅 comment 就係艾美就覺得好攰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呢條路線都還好嘅，只不過呢，我哋係
冇帶應該要帶嘅裝備。你見到手套就每人一隻啦。另外呢，我哋就係因為原本係預定行2星路線呢，就冇帶行山杖嘅。咁我覺得如果有行山杖嘅情況之下呢，咁就會冇咁艱辛。唉，終於見到馬路啊！0.3公里 ，good。好，咁我哋去到呢個榕樹澳村之後咧，就發現其實呢度係冇車嘅。我哋而家應該係村嘅中間，我哋而家咧就要行10分鐘嘅車程，咁就去翻村口就應該係有車噶啦。咁我哋沿途咧就撞到啲村民咧，佢就同我哋講就行翻出水浪窩嘅沿住條馬路。咁我哋頭先經過個魚排啦，跟住我哋就離遠啲見到啲馬騮，啲馬騮就好似講緊，你睇下呢兩個傻仔啊，學人行山啊，行咁耐都未翻到屋企啊！魚排喺呢個 moment，Evelyn 心諗可唔可以有個大飛車我翻去啊？接受現實，慢慢行啦你。我行緊咯。係車路啊！呢個係簡直係我人生中第一次咁開心見到巴士。咁到後尾啦，我哋出翻嚟發現，基本上呢呢邊呢就係我哋本身一開始嘅起點。咁點解我哋要行上山，而唔係一開始就跟住馬路即跟行海邊呢？咁而家就睇得翻我哋成條路線啦。我哋本身入黑點嗰度呢，就應該向左行，跟住行去海皮嘅方向，跟住再向海邊向上咁樣行嘅。咁因為我哋改行咗另外一條路啦，我哋就兜咗右邊，跟住落山嘅。咁但係呢，我哋就因為太攰啦，我哋就冇再向上行，冇去到深涌，亦即係話我哋都冇去到我哋第一個景點。我哋大概行咗全程13公里啦。咁我覺得如果大家需要行呢，可以直接搭車去榕樹澳啦，或者如果真係好想喺水浪窩出發呢，就係經海邊嗰條路線，唔好上山啊。咁樣我就覺得呢本嘢就係為咗推廣高攀而畫嘅，因為真係好冇必要行最初嗰條路線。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就係，如果我帶住新手或者小朋友嘅話，見到一個寫住危險唔好行過去嘅牌，我都會成頭黑人問號。最尾都要講下啦，大家記得安全行山。好似我哋今日咁樣亂改路線呢，就唔好啦。喺行山之前最好做足功課，上網睇下人哋行嘅片，安全先好行。終於嚟到食蝦三尾啦！嗰兩碟係佢嘅，呢碟係我嘅。唔知道最尾佢會食咗幾多碟蝦三尾呢？咁我覺得今日最大嘅得着呢，就係大家都排到食壽司郎啊，同埋如果以後嗌尾要行山呢，我係唔會俾佢揀行山路線，我覺得我係會指定一啲我以前行過真係完全平路級別嘅新手路線俾佢行。希望我哋仲有機會去行山啦〜